我就係叫話俾你聽，今日同你收緊錢，交完就執。睇到幾啊？睇到幾？係啊，我而家都係。係啊，好緊要啊！我喺度安慰你。係啊。有關係咯，宣傳咯。又縮手。有乜錯嘅手做咩嘢？打唔打排球啊？喺度啊，你差唔多咧。排球手嚟啊！喂，我同佢練過得㗎，信我啦，佢用得㗎。呢個咪而家係升級嘅。即係佢而家。喂，點解你唔可以做呢啲嘅？點解人哋明你咁多嘅？一定人哋有年幫你做。係啊，3個啊！點會咁俾啊？唔係呢個俾你聽，你收唔抽我哋玩㗎？都有一定有關係嘅，啲教練。唔使啊，我人工而家就練咗氣咗乜嘢啊？梁生琴日練咗乜嘢啊？由我錄出嚟除咗啊，威其他人乜停低啊喺度？我睇啊！得㗎啦。嗱，好，佢一定係3月週喎，佢一定係精英喎。但係佢要避啊嘛，但係我諗佢嚟緊都全部擺晒喺邊。使咁高，停佢。哇，可以，唔錯呢球。喂，幾大身啊咦？你真係食咗波未啊？包完你甩波自己。你食飯？好啊好啊好。乖蛇方。錯。回來了，對回來了。一樣啦 ，follow full hold 到 ，follow full 同我 hold 佢。阿姨話唔到整親啦，得啦。係嘛？人哋孭你，唔知翻去邊度啊，大佬，就係翻深圳啊嘛，分別。同位。夠啦！喂，邊個啊？喂，做乜嘢知啊？第一。喂，我要住佢嘅。我知，咁你跑翻嚟。喂，我冇怪你，但係要翻嚟防守。攻速咧，識自己轉嘅。係，我自己追住個波噶嘛。哦。上去啦，唔停氣，拉開零度，拉零度，唔好跟埋入去。我幫你接，好再俾佢。我換人講。喂，有我嚟啊嘛。落位，係咪先？喺十九。乖仔啊，我唔係俾你聽啊！得啦，俾佢睇下點，緊要放上邊，佢緊要一嚟捅佢，射得，幾好，開落。
發球。喂，換人。打到嚟啦！跳都唔跳，你出場啊？啲手指硬到啦！唉，又得眼鏡啊！真係死咗。前面，嚟個！唔好入去，唔定嘅出翻嚟。放呢邊。班長啊，你射識咗個波，人哋帶緊着，你點解會撲嘅？你過去過你啊？你唔係等我翻嚟手波咩？錯咗啦嘛！右腳唔該，你擺出啲，用隻腳踎去射，做好個動作先。咩位？靚啊 ，B， 咩位咩得靚啊？唔錯，啱啊，而家有乜企？啱啦，做一次。係啦。大家輪到嚟批。收翻埋，冇波啊！冇攞分都班長，你俾佢鏟啊，不如你自己鏟啱唔啱啊？你左手嘛。唉，唔要咁屈啊！喂，點啊？你兩個生意。阿子啊，不嬲只要手頂㗎啦，做乜嘢啊？你兩個手型㗎嘛？你又企去邊啊？兩個？又調轉咗皮，唉！都話唔好咁樣去破個2-1-2咯，你係咪聽唔到啊？